OK，咁啊8:03啦，咁我哋準時開始，咁啊歡迎各位弟兄姊妹嚟參加呢一個異象分享會啦。咁咧就可能大家咧最近咧喺呢一個報告嘅時候，崇拜報告嘅時候咧，咁咧都經常會聽到我哋提到關於 Mochi 啦。咁但係咧好似咧我哋咧都冇好正式地或者好詳細地咧，咁咧就同大家介紹過到底 Mochi 係咩嘢。咁咧淨係喺月報嗰度咧寫過幾句。咁咧，所以咧就都係趁呢個機會咧，咁咧我哋都諗啊，不如咧我哋咧正式地或者咧詳細地咧同大家分享一次，咁咧到底咧 Mochi 係啲咩嘢嚟嘅？咁咧亦都希望咧你咧都能夠咧成為咧呢一個事工嘅一部分。咁咧所以咧就係啦，咁咧所以就有今晚呢一個嘅分享會啦。咁時間咧翻到去2016年。咁咧，當時咧，咁咧，我喺教會咧就教咗一個嘅信學教育嘅課程啦，叫做此時此地，在日常生活中實踐天國福音使命。我唔知大家咧有幾多人咧，仲記得有呢一個課程啦。咁咧嗰個課程嘅錄音咧，咁咧依家咧都仲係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上邊嘅。大家如果想翻去聽翻嘅話咧，咁咧都係可以揾到嚟聽翻嘅。咁咧嗰陣時，即係2016年嘅時候咧，咁點解會教呢一個課程咧？咁咧就係因為咧當時咧西浸咧，其實咧就係喺一個即係十字路口嗰度啊。咁咧我哋咧當時咧需要咧教會咧有一個咧好基本嘅轉型。嗱，如果大家如果大家嚟得西浸夠耐嘅話咧，咁咧我就係2011年嘅時候咧就翻到嚟教會開始做傳道人啦。咁咧當時嘅教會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咧好穩定嘅教會嚟嘅。點為之穩定咧？就係我哋嘅人數一直都好穩定啦。事工亦都一直好穩定啦。咁咧樣嘢都好穩定。咁咧但係咧穩定嘅另外一邊咧，咁咧就係即係冇乜好大嘅進步啦，冇乜好大嘅發展啦，崇拜嘅人數咧亦都一直維持好穩定，冇乜增長啦，事工咧亦都咧一直咧停留喺即係做開嘅就有啦，咁咧但係要發展新嘅事工咧，亦都咧冇咁樣嘅資源，亦都冇咁樣嘅魄力，咁咧好多時候咧，嗰個嘅事工咧，亦都咧係比較好內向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做嘅嘢咧，咁咧都係主要服侍翻咧，我哋自己嘅弟兄姊妹，咁咧而好少咧有一個即係對外嘅一種嘅方向嘅，咁咧但係咧喺2009年開始咧，咁咧呢一個嘅天車加拿大線咧，咁咧就喺我哋嘅附近咧，咁咧就開始有呢一個嘅車站去運作啦，咁咧呢個 Marine Gateway 嘅嗰個嘅商場咧，咁咧就喺2015年嘅時候入伙噶啦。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咁咧跟住嗰幾年咧，就係咧喺呢個車站附近嘅嗰啲即係apartment咧，咁咧就逐棟嘅落成啦。大家睇到嘅呢張相咧，咁咧就係2014年嘅時候我影嘅。咁咧就係你大家見到嗰啲各棟嘅 apartment咧，咁咧其實咧當時咧都仲係起緊嘅。咁咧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即係呢啲嘅景象啦。咁咧，嗰陣時咧，我哋咧最初2004年去搬入呢一個嘅location 嘅時候，其實咧我哋就算係咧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嘅，就係我哋周圍咧其實係咩都冇嘅。咁咧仲有好多弟兄姊妹咧嗰陣時都嫌教會太墮角啦，即係喺啲咁嘅山卡嘅地方，都唔知點即係叫都冇人嚟啦咁。咁咧，但係咧唔知點解咧，我哋突然間咧，咁咧就我哋嘅附近咧就因為有天車站，所以咧就搬咗好多人入嚟啦，開始不斷嘅發展啦，不斷嘅起呢啲嘅高樓大廈啦。咁咧嗰陣時咧，我哋咧其實咧就係面對緊一個嘅選擇，就係到底咧，咁我哋要點樣回應我哋個社區裏邊嘅轉變咧？咁咧所以嗰陣時咧喺2016年嘅時候咧，我就決定咧就教咗呢一個嘅課程啊。咁咧就係叫做此時此地，在日常生活中實踐天國福音使命。咁咧嗰個嘅教會咧，即係我哋其實嗰陣時嘅觀念咧，就係教會咧其實咧極需要轉型咧成為一個咧所謂使命型嘅教會。咩叫使命型嘅教會咧？就係咧我哋咧要去實踐咧呢個天國福音使命。咁但係到底咩係天國福音使命咧？咁咧我哋咧就逐個字講下啦。咁咧喺呢一個嘅
首先咧就即係逐個字講，就我哋由天國開始講啦。我哋話咧，耶穌基督咧喺佢開始傳道嘅時候，佢第一樣所宣佈嘅嘢咧就係天國咧近了，天國咧已經嚟到。我哋話咩係天國咧？嗱，唔係咧你死咗之後會去嘅嗰個地方。我哋話咧，天國咧就係神咧實行佢嘅統治嘅地方，即係神嘅權柄所及嘅地方。嗰個咧就係所謂咧叫做天國。我哋話咧嗰個嘅觀念咧就係咧，我哋話呢一個嘅世界咧，自從咧人類墮落以嚟咧，咁咧一直咧都係喺呢一個邪惡同埋黑暗嘅勢力底下。我哋話咧呢個社會上邊咧有各種嘅結構性嘅罪啦。我哋咧不斷嘅喺呢個社會上邊咧，都喺度彼此傷害啦。我哋咧一路咧都係喺生活喺呢一種咁樣嘅邪惡同埋黑暗嘅秩序底下，一路嘅互相傷害，而我哋咧冇辦法咧能夠可以離得開。就好似保羅話咧，我哋咧心裏邊知道乜嘢係好嘅，但係咧我哋又唔去做。我哋明明知道咩嘢係唔好嘅，但係咧我哋偏偏咧又係不斷嘅做出嚟。嗰個咧就係咧所謂咧罪嘅困境。我哋咧冇辦法咧能夠停止去俾人傷害，亦都冇辦法能夠停止咧去傷害人，甚至傷害自己。我哋話結果咧就係呢個世界咧一直咧都係喺呢一個罪嘅勢力底下，大家咧都我哋嘅生命咧都變成破碎。咁咧亦都咧冇嘢咧能夠咧讓我哋咧可以離開到呢一種咁樣嘅秩序。我哋話神咧喺舊約嘅時候咧就俾咗以色列人有律法啦。我哋話但係咧就算有律法咧，佢哋咧亦都咧唔能夠咧可以脫離到呢一個罪嘅權勢，因為咧佢哋咧冇辦法能夠咧去守到呢一個嘅律法。佢話結果咧人類嘅嗰個嘅破碎咧就只係不斷嘅去 escalate， 不斷嘅去增加，以致咧我哋咧生活得越嚟越艱難。我哋話聖經話咧到呢個時候成熟嘅時候咧，耶穌咧就嚟到。我哋話佢作為神嘅兒子嚟到呢個世界，佢宣告咧天國咧終於要嚟到。好似咧正如我平時成日都喺呢個聖餐嘅時候講，我哋話福音咧就係天國打到嚟。我哋話因為天國打到嚟咧，我哋話耶穌咧佢就將呢一個嘅天國咧帶到嚟呢一個嘅人間，話俾我哋聽咧，其實咧有另外一種嘅選擇，就係咧我哋咧從此咧可以唔再生活喺呢一個罪嘅權勢底下，而係我哋可以生活喺咧呢一個天國嘅權勢同埋咧呢個秩序底下。我哋話咧，我哋咧可以咧唔再咧過嗰種咧彼此傷害嘅生活，而係我哋嘅生命咧可以得到復修。我哋過嗰種咧彼此相愛嘅生活。我哋話咧，耶穌基督嗰個天國嘅秩序咧，我哋話同呢一個世界嗰個嘅秩序咧係完全相反嘅。呢個咧就係咧睇呢個登山寶訓裏邊咧，耶穌咧所宣告嘅嗰種嘅秩序啦。咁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2004年嘅2024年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用咗1年時間嚟到去讀呢個登山寶訓啦。咁個原因點解要讀登山寶訓咧？就係為咗咧要去明白呢一個咧天國嘅秩序係啲咩嘢。喺呢個天國嘅秩序當中咧，我哋咧原來咧唔係要去逃避苦難嘅，原來咧係要去擁抱苦難嘅。原來咧我哋咧係透過犧牲嚟到咧去得着生命嘅。原來咧微小嘅偉大嘅人咧係要成為最微小嘅，而最微小嘅咧要成為最偉大嘅。我哋咧原來咧想點人哋點樣對我哋，我哋咧就要首先咧點樣叫去對人。我話呢啲咧，全部咧天國嘅秩序咧，同我哋一路以嚟嘅觀念咧，喺呢個黑暗同埋邪惡嘅勢力底下去長大，一路以嚟學嘅嘢咧，都係咧完全相反。我哋話咧，但係咧聖靈咧幫助我哋去更新改變我哋嘅生命，以致咧我哋能夠咧可以咧去生活喺呢一個天國嘅秩序當中。耶穌咧呼召我哋去相信啊，就係咧相信咧佢所宣告嘅呢個天國咧已經來到，並且咧我哋咧係可以按着呢一種嘅天國嘅秩序嚟到去生活，我哋咧可以喺呢個地上邊咧生活得咧好似喺呢個天國裏邊一樣，所謂在地若天。佢話咧我哋咧係有一個選擇嘅。佢話我哋呢個咧係一個咧效忠嘅選擇，就係到底我哋咧要效忠耶穌所宣告嘅打到嚟嘅呢一個天國，定係咧我哋繼續要去效忠呢一個咧令我哋不斷受到傷害嘅黑暗同埋邪惡嘅國度咧？咁咧呢個咧係我哋咧要作出嘅選擇。我哋話咧，將來咧有一天，耶穌嘅國度咧要完全嘅喺呢個地上彰顯，就係咧當耶穌咧再翻嚟嘅時候。我哋話，但係依家咧，我哋話呢個天國咧係一個咧既濟未濟、已然未然嘅狀態。英文咧所謂 already and not yet，佢咧已經來到，但係咧又唔係完全嘅俾我哋睇得到。
佢話所以咧係一個咧好奇妙嘅一個嘅狀態，有啲時候咧我哋會清楚嘅見到，但係有啲時候咧佢好似咧完全咧被遮蔽咗一樣。我哋話，所以我哋作為呢一個天國嘅子民啊，我哋嘅嗰個嘅使命係啲咩嘢咧？就係咧要去向呢一個世界咧宣告天國已經來到，並且咧透過咧活喺呢一個新嘅 reality 當中咧，呢一個唔同嘅秩序當中咧，我哋咧去成為一個嘅示範單位，去讓呢一個世界咧能夠可以經歷到咧呢一個有時唔係咧眼能夠見得到嘅天國嘅秩序。我哋話教會嘅使命係啲咩嘢咧？咩係嗰個天國福音嘅使命咧？就係咧我哋咧要向呢個世界咧宣告個嘅福音，就係天國咧已經打到嚟啦，並且邀請人咧嚟到咧去進入按着咧呢一種嘅秩序嚟到去生活，並且咧透過我哋自己嘅生活嚟到去示範啊，到底天國嘅秩序係一回咩事？透過咧我哋嘅生活，讓人咧能夠可以喺我哋嘅身邊咧經歷到呢一個天國嘅 reality。我哋話呢個咧就係教會嘅使命。簡單嚟講咧，教會咧就係要成為一個嘅示範單位。佢話咩示範單位咧？佢話就係咧，好似咧我哋附近嗰啲樓盤咁樣樣。佢未起嗰陣咧，其實咧你係唔知佢起完之後咧會點樣樣噶嘛？咁但係佢又要想你買樓花喎，咁點算咧？於是咧個發展商咧就會起個示範單位出嚟。咁咧個示範單位裏邊咧，你去到個示範單位，咁你就睇到哦，原來嗰啲裝修係咁嘅。啊，原來咧嗰個依家仲先進咧，有啲屏幕可以俾你睇。啊，原來到時咧個窗望出嚟個 view 係咁樣樣嘅。啊，原來咧嗰啲用料係咁嘅，間隔係咁嘅。啊，原來間房係咁大嘅，咁呢個就係所謂示範單位。喺個透過個示範單位，你就知道咧將來嗰棟樓落成之後咧會點樣樣。同樣，我哋話咧教會咧都係需要咧去成為一個嘅示範單位。我喺度講嘅教會咧，唔係只係講緊呢個機構，而係講緊我哋每一個人作為教會嘅一份子，我哋都係一樣。我哋嘅使命就係咧要成為一個示範單位，讓人咧透過我哋嘅生活，透過我哋嘅生命，能夠咧可以去經歷到咧天國嘅 reality。嗱，神學家咧就叫呢一個咧所謂叫 missional life 呢個使命生活。佢話咧呢個咧就係亦都係教會嘅嗰個嘅福音使命。所謂使命型嘅教會就係一個咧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係過緊使命生活嘅教會啦。好啦，咁我哋話我哋係點樣去過呢一個使命生活嘅咧？咁咧當時喺個課程裏邊咧，我就提到咧有4個嘅動態，所謂咧 move out、move in、move alongside 同埋 move from 啦。嗱，逐個咧去講下。咁咧，如果大家想聽個詳細嘅解說咧，咁咧可以去翻 YouTube 嗰度咧揾翻呢個課程嚟聽嘅。咁嗱，所謂 move out 咧就係咧我哋咧要離開我哋咧嗰一個嘅 comfort zone。我哋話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都係過緊呢一種咧好舒適嘅生活，但係咧使命型嘅生活咧，佢話其實咧需要咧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作出好多嘅調整。佢話所以咧我哋需要咧去離開我哋嗰個嘅舒適區。我哋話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都係喺教會咧等人嚟嘅，但係好多時候咧嘅人咧未必會行入嚟嘅。我哋咧其實同樣咧都係要出到去咧嚟到咧去接觸咧我哋嘅鄰舍，但係咧其實咧又唔係咁難㗎喎，因為咧其實大家咧日常生活裏邊咧其實已經接觸緊好多人嘅，唔係淨係坐喺教會裏邊。佢話而係你翻工翻學，你去行街食飯，你搭巴士。佢話每一日咧你其實都係會遇到好多人嘅。佢話咧，如果我哋願意咧去接觸呢一啲人，我哋話如果咧我哋咧能夠可以去用一種咧示範單位嘅心態，去叫每一日喺我哋生活裏邊接觸到嘅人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睇到呢一個天國嘅話咧，咁咧嗰個咧就係一個 missional life。我哋話有啲時候咧，我哋講使命咧，我哋咧睇得好大嘅，就係咧，哇！我要點樣改變呢個城市，改變呢個世界？但係其實咧有啲時候咧唔使咁複雜嘅。我哋嗰個嘅原則就係佢話 make an impact one life at a time。佢話你係改變一個人，其實已經好好噶啦。佢話咧你可能咧淨係你每一日去咖啡店幫襯嘅嗰一個咖啡師，又或者咧可能係你每次去超級市場你同你收銀嘅嗰一個收銀員。佢話其實咧你能夠可以咧影響到一個人嘅生命。佢話其實咧已經好好噶啦。
唔使咧諗得咁大嘅。佢話咧有啲時候咧使命生活咧唔係講緊啲好偉大嘅嘢，其實係講緊一啲咧好少嘅事啫。第二個嘅動態咧就係所謂 move in 啦，呢一個咧就係咧所謂道成肉身嘅動態，即係記得咧我早前咧都講咗一堂道咧係關於到底乜嘢叫做道成肉身。佢話其實咧就係搬入社區做街坊嘅意思。佢話咧呢個所謂搬入社區做街坊咧，佢話咧耶穌即係呢個 Eugene Peterson 咧，咁咧佢翻譯呢個約翰福音1章14節嘅時候，講到道成肉身咧，佢就譯做 move into the neighborhood 啊，即係搬入社區做街坊。佢話呢個社區咧可以咧係地理上嘅，即係你真係搬嚟呢個區啦。又或者咧，其實咧亦都可以係心態上嘅。點咩心態上咧？我哋話現代人嘅生活咧，其實咧有好多唔同嘅族群嘅。佢話例如咧，中意運動嘅，會去做 gym 嘅，可能係一個族群。中意呢一個揸車嘅，咁咧可能咧會一個族群。中意砌模型嘅，可能又係一個族群。有小朋友嘅父母，可能咧又係一個族群。佢話咩為之叫做 moving in 咧？佢話個意思咧就係咧，其實咧你係特登嘅去同佢哋建立關係，同佢哋咧有嗰個嘅聯繫，並且咧嘗試去理解同埋參與佢哋嘅嗰個族群咧，到底咧佢哋會做嘅係啲咩，同埋佢哋嘅心態到底係啲咩嘢？同佢哋一齊hang out 啦，去佢哋去嘅地方啦，做佢哋做嘅嘢啦。唔好咧成日咧淨係咧你嘅生活裏邊咧，你會接觸到嘅人，你都淨係自己教會嘅弟兄姊妹。或者咧其他教會嘅弟兄姊妹，嘗試咧去同教會嘅群體以外嘅人咧嚟到去建立關係。佢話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咧，其實咧我哋每日咧都可能咧會幫襯一啲唔同嘅生意。佢話 what if 咧我哋咧集中地去幫襯緊一間嘅鋪頭，譬如你每朝早去買咖啡，會唔會咧都係去翻同一間咖啡鋪，然之後咧以至你可以結識到嗰個嘅賣咖啡嘅嗰個人咧？又或者你會唔會去買早餐，每一次都係幫襯間同一間鋪頭，以至你識到賣早餐嗰個人咧？咁咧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好即係所謂咧 moving in 嘅動作。佢話嗰個重點咧唔係咧要去帶人返教會，嗰個重點咧在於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咧嚟到可以咧去向人咧去見證耶穌，透過建立關係。好啦，第三個嘅動態咧就係所謂叫 move alongside。即係話咧，你咧係去到呢一個嘅族群裏邊咧，咁咧同佢哋咧有呢一個嘅 engagement， 有呢一個嘅互動。咁咧所謂互動咧，咁咧有三個嘅條件咧。第一咧就係proximity啦，你要同佢哋接近啦。咁咧所以咧你要喺我哋嘅鄰舍出沒嘅地方去出沒啦。第二咧就係 frequency 咧，就係有幾頻密啦。譬如我係咪每朝早都係同一間咖啡鋪買咖啡，見到同一個嘅收銀咧？佢話咧呢個咧就frequency 咧就會令到咧你同嗰個人有更多接觸嘅機會。仲有第三咧就係 spontaneity， 就係有時咧未必一定係 regular 嘅，突然間出現喺一個唔同嘅情況底下出現，咁咧其實咧都會帶嚟一啲嘅關係上嘅有趣嘅改變嘅。佢話所以咧，我哋咧會唔會其實咧去係呢個社區，或者未必係教會附近嘅社區，可能係你自己所居住嘅地方嘅社區，會唔會咧我哋咧有多啲嘅參與，以至咧我哋咧能夠可以同嗰度嘅人咧去建立一種嘅關係，以至咧你可以咧能夠咧去做到見證咧。嗱，仲有第四個嘅 movement 咧，就係所謂 move from 啊，呢個咧就係咧要所謂咧我哋嘅福音咧嘅嗰個顛覆性。佢話就係咧唔係咧每一樣咧呢個文化裏邊嘅嘢咧，我哋咧都需要去認同同埋參與。有啲時候咧，我哋反而咧係要帶着一種咧逆文化嘅態度同埋方向咧嚟到去進入呢一個嘅世界，以致咧我哋能夠咧去將嗰個嘅天國嘅福音咧去見證出嚟。有啲時候咧，基督徒咧可能咧會面對嘅嗰個問題咧，就係嗰個批判性咧太高。例如咧，好多基督徒咧都會批判呢一個社會上邊咧唔尊重呢一個婚姻制度，離婚率好高。咁依家咧又講呢個多元家庭等等，好唔尊重咧呢個一男一女嘅婚姻制度。但係咧好多時候基督徒咧所做嘅咧，與其係批判呢一個嘅社會，佢話不如咧我哋咧用我哋嘅生命咧嚟到去見證我哋所守護嘅信仰咧，到底個美好嘅地方係邊一度？佢話如果基督徒嘅離婚率同埋呢個非基
基督徒嘅離婚率係一樣嘅話，咁基督徒有乜嘢嘅立場嚟到咧去宣告我哋所持守嘅婚姻，基督教嘅婚姻觀係比起一般人咧更加美好咧咁。佢話咧，但係咧好多基督徒咧，佢話其實咧都係得個講字。佢話所以咧呢一個所謂missional life 啊，呢個使命嘅生活咧，佢話需要我哋咧認真嘅去建立我哋自己嘅信仰，認真嘅去過按着呢一個天國嘅秩序嚟到去生活，以至咧我哋咧能夠可以喺呢個社區裏邊咧去見證呢一個嘅福音。嗱，我唔知大家咧仲記唔記得呢一個嘅呢一張相？咁咧，睇下咧，如果係新嚟嘅弟兄姊妹咧，咁咧你可以睇下，咦呢個同你平時見開嘅教會有啲咩唔同咧？咁咧嗰個嘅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睇下呢個樓下嗰度咧，咁咧其實咧就係仲係咧一個嘅整車嘅公司嚟嘅。咁咧呢個咧就係教會咧以前嗰個 building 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噶啦。我哋買呢個 building 嘅時候咧，樓下咧係租咗俾一個嘅租車整車嘅公司。咁咧到我哋搬咗入嚟咧，咁咧我哋仍然一路都係繼續咧將樓下租俾呢一個嘅整車公司啦。一方面咧咁就係收取呢個租金，幫忙我哋供樓啦。另一方面咧，我哋當時咧亦都用唔到咁多嘅地方。佢話，但係咧去到2018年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就決定咧收翻呢個地方啦，重新嘅裝修啦，咁咧將佢變成咧事工可以用嘅地方。咁點解要咁做咧？其一咧就係因為咧，呢一個當時我哋嘅兒童事工咧好唔夠地方啦，我哋喺呢一個依家樓上廁所對面嗰個房仔咧，咁咧塞13個小朋友3個大人落去，咁咧有小朋友投訴佢唔想嚟 Citrus， 點解？因為每個禮拜都俾其他人踩到佢隻腳，咁咧去到一個咧好嚴重嘅地步。咁咧但係咧呢個唔係唯一嘅原因。另一個更加重要嘅原因咧，咁咧就係喺咧當時咧，我哋咧派俾弟兄姊妹嘅呢個嘅即係去解釋我哋點解咧要裝修樓下嘅嗰個嘅嗰份嘅文件裏邊咧，咁咧就係咁樣寫嘅。佢話當時咧，我哋同弟兄姊妹咧分享一個新嘅異象。佢話點解有呢個異象咧？佢話就係喺我哋遷入呢個堂址不久之後咧，政府就宣布動工興建加拿大線嘅天車站，接踵而嚟嘅就係大型物業發展啦，喺教會附近陸續嘅出現。佢話依家咧每一日使用 Marine Gateway 作為公共交通樞紐站嘅人次咧，每日高達12萬，呢個係2018年嘅時候嘅數字。佢話粗略估計啊，將有1萬人咧遷入呢個 Cambie Corridor 嘅呢一個嘅社區。佢話呢一切咧都為我哋帶嚟咗龐大嘅外展機會啦。嗰陣時咧話有1萬人，依家咧其實應該咧都唔止啦。好啦，咁呢個異象包含啲咩嘢咧？佢話呢個異象咧包含3方面。佢話第一就係我哋嘅生命，我哋要成長成為一個咧活出福音嘅宣教群體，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呢個使命型教會啦。佢話懷着耶穌基督嘅慈心 compassion 同埋捨己嘅精神咧嚟到去接觸失喪嘅人。佢話第二方面咧就係我哋嘅事工啦，我哋要發展一個社區中心嚟到去服侍同埋接觸我哋嘅鄰舍。佢話第三方面咧就係我哋嘅設施啦，我哋要重新規劃樓下出租咗俾人嘅嗰一個嘅空間嚟到咧去容納新事工嘅發展。咁所以咧我哋嗰陣時裝修樓下咧，佢話其實咧除咗係為咗我哋本身嘅事工去提供地方之外，亦都係想咧去發展新嘅社區中心嘅事工嘅。好啦，咁點解要發展一個社區中心咧？佢話嗰陣時我哋嘅答案咧就係，佢話我哋鄰舍咧最迫切嘅需要，而我哋又可以提供適切嘅幫助嘅係啲咩嘢咧？佢話Marple區嘅社區服務咧係十分短缺，呢個咧到依家咧都仍然係啱，即係仍然係真嘅。佢話而西浸咧卻有提供社區服務以及接觸鄰舍嘅經驗。佢話我哋想為我哋嘅鄰舍咧重新推出類似以往喺 Granville 街嘅時候教育中心咁樣嘅社區服務啦。佢話包括休閒文化同埋提升生活品質嘅活動。佢話呢啲嘅服務嘅需求咧其實好大，更加重要嘅就係咧社區中心能夠協助鄰舍之間咧建立關係，從而咧改善社區嘅發展。佢話咧，所以咧喺呢一個嘅
2016年嘅時候咧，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就已經開始咗呢個西區浸信會社區事工啦。我唔知大家咧仲記唔記得見過咧呢一類嘅 poster， 如果嚟得夠耐嘅話，咁咧喺呢一個2016年嘅第四季咧，其實咧我哋咧嗰陣時咧都推出咗好多嘅 program， 我抄翻出嚟咧先睇到。佢例如有咩咧？佢係例如有一個 program 咧叫 Essential Skills for Career Development 啦。咁呢個即係要嚟俾啲年青人咧學習喺呢一個職涯發展方面一啲重要嘅技巧噶啦，8堂嘅。佢話咧有呢一個 Holiday Foodie Photography 啦，即係教人點樣影食物擺喺 IG 影得靚噶啦。有呢一個即係基本嘅攝影班啦。俾年青人玩嘅 Running Man 嘅 Game Meet 啦。有呢一個補習嘅叫做 Homework Hour 啦 H2 啦。咁咧有呢一個俾小朋友嘅畫畫班啦，又俾小朋友嘅音樂班啦。仲有咧俾呢一個嘅屬齡人士啊，即係呢個 Mature Adults 嘅每2個禮拜一次嘅講座啦。講呢一個 Digital Lifestyle 啦，點樣即係用手機啊等等啦，點樣講遺產嘅管理啦。冬天屋企咧點樣去部署啦，呢一個嘅點樣同呢一個成年嘅仔女溝通啦，網上安全啦等等，跟住咧仲有咧，我哋依家啱啱咧最近咧都會再開翻嘅，就係呢個咧慢性疾病嘅自我管理嘅課程啦，呢個咧係同域多利大學合作嘅啦，嗰陣時咧仲有呢個 ESL 嘅 program。佢話咧，後來咧，我哋咧又亦都開呢一個嘅讚美操啦，有開呢個乒乓波啦，咁呢個咧係即係我哋依家都做緊嘅。咁咧嗰陣時咧，亦都咧 set up 咗一個即係另外嘅一個嘅 Facebook page 啦 ，Westside Baptist Community Ministry 啦，咁咧同教會嘅本身嘅Facebook 咧去分開啦。咁咧所以咧一路咧都發展得好好地。佢話然之後咧就所有嘢咧都停晒啦，因為呢個 COVID-19。咁咧有15個月嘅時間，咁咧我哋咧連呢一個即係實體聚會都唔可以舉行啦。好啦，好不容易地咧捱過咗呢個 COVID-19 嗰15個月啦。佢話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嘅移民潮咧就開始湧入嚟呢一個溫哥華啦。咁咧當時咧我哋咧都動員咗，即係知道有呢個香港嘅移民潮嚟嘅時候咧，我哋都動員咗好多弟兄姊妹咧嚟到咧去接待呢一啲嘅新移民嘅。我哋咧動員弟兄姊妹去呢個機場接機啦。因為咧有啲嘅家庭嚟到咧，佢哋咧連叫的士咧都叫唔到嘅，即係譬如咧我試過即係遇過一個家庭，佢哋咧兩公婆帶住2個小朋友同埋2個老人家，總共6個人嚟啦。咁咧淨係得嗰2個大人咧識得講英文，老人家唔識英文，小朋友亦都當然唔識英文啦。佢話但係咧佢哋帶住咧14箱嘅即係14個皮篋，咁咧佢哋咧即係因為得2個人識英文嘛，就算佢哋分2架的士咧，咁咧佢哋都冇辦法能夠咧可以載晒所有嘅行李咧去到佢哋屋企嘅，咁所以係完全彷徨唔知點算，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哋好多呢啲咁樣嘅情況嘅，其實咁我哋就動員弟兄姊妹去接機啦。咁咧，安排弟兄姊妹咧去做盲公竹啦，幫佢哋去 settle 啦，甚至咧我哋咧都有呢一個二手家私倉啦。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咁咧有啲嘅新移民家庭，咁咧如果佢哋需要家私嘅話，免費可以嚟攞呢一個二手嘅家私啦，等等。我仲好記得咧嗰陣時咧，我開咗2次嘅訓練俾呢啲負責去接待新移民嘅弟兄姊妹。我咧同佢哋講，我話咧我哋做呢啲所有嘅嘢，唔係咧因為咧要呢啲嘅新移民咧嚟參加我哋嘅教會。我哋話咧千祈咧唔好咧覺得咧好似係一種交易，就係咧嗱我幫咗你，所以咧你道義上咧都應該要嚟參加我哋教會，唔係完全唔係咁樣樣。我哋話我哋去服侍鄰舍，因為服侍鄰舍就係咧正確應該要做嘅事情。我哋話服侍鄰舍接待呢個嘅移民就係咧天國嘅秩序。我哋話我哋咁樣做咧，我哋只係做翻呢個教會咧應該要做嘅嘢。佢話呢個咧同我哋一路講緊嘅使命型嘅生活、使命嘅教會咧，其實咧係一脈相承嘅。佢話咧，所以咧，亦都係因為咁樣樣咧，咁咧教會咧嘅過去呢幾年，咁咧就越嚟越多人參加啦。咁咧，於是咧為咗教會要轉型，呢一個即係點樣嘅去容納呢啲咁多嘅新移民事工嘅需要，點樣嘅去點樣嘅去變陣，以致我哋能夠咧可以容納得到更多人咧。
咁咧過去幾年咧，咁咧其實咧我哋都投放咗好多嘅資源落去呢一樣嘢嗰度啦。咁咧所以咧一路咧我哋咧都冇話擺好重嘅呢一個嘅emphasis 落去咧，重新發展呢個社區中心嘅事工。佢話，但係咧到最近啦，咁咧就呢一個新移民嘅人數咧開始慢慢 taper off 啦。我哋開始咧有多啲足夠嘅同工嚟到咧去處理呢個事工啦。咁咧由我哋附近嘅嗰5棟嘅 apartment 咧，咁咧又開始咧陸續嘅落成同埋入伙啦。咁咧，所以咧就即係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咧，我哋就覺得咧，咁我哋都需要咧重新去開始咧，去發展翻咧我哋嗰個社區中心嘅事工啦。咁咧又適逢咧，我哋咧就中文堂同埋英文堂咧，咁咧都終於請到呢一個嘅youth pastor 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就褪咗阿 Pastor Patrick 出嚟咧，就叫佢咧主力嘅就去發展咧呢個社區外展嘅事工啦。咁咧，於是咧 Pastor Patrick 咧今年年頭開始咧，咁咧就開始去接觸我哋附近嘅好多嘅非牟利嘅機構啦，睇下咧我哋可以點樣嘅去同佢哋合作，點樣去支援佢哋啦。所以大家咧最近聽多咗我哋講呢一個 Marple Oak Ridge Family Place 啦，我哋咧會帶弟兄姊妹去呢個救世軍嗰度做義工啦。我哋咧開始咧同呢一個呢一本區嘅童軍去有呢一個嘅聯繫啦等等。咁咧我哋亦都同唔同嘅機構咧去合作。去舉辦呢個嘅活動啦，例如咧我哋合作咗幾年嘅 Family 啦。咁咧就開呢一個嘅俾小朋友嘅廣東話班啦。例如咧，我哋咧即將會重新咧再同呢個域多利大學合作啦，就開呢一個慢性病嘅自我管理嘅課程啦。跟住咧，你開始咧見到咧，我哋咧最近咧亦都開始有自己嘅 program 啦。除咗呢個讚美操同埋呢個乒乓波之外，咁咧我哋啱啱琴日咧就做完呢一個師培嘅英文英文史嘅嗰一個嘅攻略啦。咁咧呢啲所有嘅嘢咧，其實咧都係咧我哋重新去開始翻我哋之前嘅嗰個社區中心嘅事工嘅，即係其實重新即係用翻嗰一個嘅模式咧嚟到咧去即係發展呢個事工啦。佢話但係咧今次咧當我哋去嘗試同我哋附近嘅鄰居嚟到去建立關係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咧就遇到一個嘅問題。佢話就係咧，我哋有遇到一啲嘅鄰居咧，咁咧佢哋聽到我哋嘅教會嘅時候咧，咁咧嗰個嘅反應咧，都係咧有啲唔係幾友善啦，甚至乎咧有啲咧就有啲 hostile， 即係有啲激烈。咁點解係咁樣樣咧？佢話其實咧，因為咧喺呢一個華人嘅社區裏邊咧。佢話其實咧對教會嘅嗰個觀感咧，一般咧都係唔錯嘅。咁例如好多，如果大家喺香港嚟嘅，可能我哋由細到大都係讀基督教學校長大㗎啦。教會喺香港咧，基本上咧都係一個都俾點啊，都即係 being respected 嘅一個嘅宗教啦等等。佢話但係咧喺呢一個即係西方嘅社會咧，佢話教會咧好多時咧都帶咗一個負面嘅標籤嘅。佢話因為咧各種嘅醜聞啦，各種嘅剝削啦，譬如喺加拿大我哋之前成日提到呢個嘅呢個嘅原住民嘅嗰個寄宿學校，佢話其實咧成個嘅即係咁悲痛嘅事件咧，佢話好多嘅嗰啲嘅學校咧都係由教會營運嘅。佢話咧，所以咧，教會呢個字咧喺呢一個嘅西人嘅社區裏邊咧，佢話其實咧就唔係個名聲唔係幾好，所以當我哋咧去做外展嘅時候，我哋一提到我哋嘅教會咧，好多人咧即刻都已經即係冚線噶啦，就係係教會嘅嘢就唔使預我啦咁。佢話咧，唔係因為我哋教會，佢話而係因為整個嘅基督教咧，佢話其實喺呢一個即係歷史裏邊咧，佢話的確咧都係有好多嘅唔正確嘅事情啦。咁咧當然咧，其實咧好 sad 嘅咁樣，即係好傷心嘅。佢話亦都好難咧去一時間咧去改變呢一個整個社區對於呢一個教會嘅態度。咁咧，所以咧我哋就諗點樣我哋能夠有效一啲，或者咧去破除呢一個嘅障礙咧。咁咧，於是我哋就諗，咁不如咧當我哋去做社區外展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咧用另外一個嘅招牌啦。咁咧 that's why 咧我哋咧就創造咗呢 Mochi 呢一個嘅招牌出嚟啊。
佢話 Mochi 咧就係代表即係 stands for 呢個 Maple Oak Ridge Community Hub 啦，MOCH 啦。咁咧，但係咧我哋講就咁 MOCH 好難叫，咁咧於是咧我哋咧就後邊咧加多咗個 I 字上去，咁咧叫 Mochi 咧，咁啊即係好似 friendly 啲啦，有趣啲啦，咁又容易讀啲啦，咁即係大家亦都可能咧會容易啲記得呢一個名啦。咁咧呢個咧係一個比較中性嘅名字啦。以至咧，當我哋去講話我哋係 Mochi 嘅時候咧，我哋冇咁容易立即就已經 arouse 到人哋嘅 hostility 啦，即係對於教會嘅嗰個嘅反感啦。咁嗱，Mochi 係咩嚟嘅咧？Mochi 咧其實咧完全係呢一個西區浸信會嘅一個嘅事工嚟嘅。好似咧，即係我話 Citrus 係呢一個西浸嘅事工 Mochi 咧都係西浸嘅事工，即係其實喺一個本質上咧同 Citrus 係冇乜分別嘅，佢唔係一個另外嘅機構嚟嘅。我哋冇成立到另外一個嘅法人組織，叫做 Mochi。個 Mochi 咧即係西浸下邊嘅其中一個事工啫，好似我哋有Citrus，有一個即係我哋有一個嘅 label 叫 Citrus， 我有一個 label 叫 G 松係我哋嘅青年事工 ，Citrus 係我哋嘅兒童事工，咁而我哋嘅社區外展事工咧就叫 Mochi 啦。咁所以咧 Mochi 咧完全咧係西浸嘅教牧團隊咧嚟到去營運嘅。咁咧，亦都咧，除咗係西浸嘅錢之外咧，咁咧冇任何其他嘅分定嘅，即係我哋冇攞到政府任何嘅分定啦，冇攞到社區任何嘅分定啦。咁咧，所有嘅錢咧都係西浸嘅錢嚟嘅。咁咧，當然啦，目前營運呢個 Mochi 咧就唔需要好多錢嘅。咁因為咧係啦，冇乜好多嘅支出啦，除咗宣傳之外。咁咧，我哋咧亦都咧幫 Mochi 咧就 set up 咗一個另外嘅 website 啦。咁咧 so that 即係當我哋同人講啲人入到去 Mochi 個 website 睇嘅時候，佢唔會咧立即發現呢個原來就係西區浸信會啦。咁所以咧之前有啲弟兄姊妹就去睇 Mochi 個 website， 唔知係咩嚟嘅喎。咁就因為咧我哋都係有心避開咧，唔去直接嘅提咧呢一個係一個教會嘅事工。咁咧我哋個 website 咧就係叫 amazingmochi.ca 啦。咁所以大家可能咧都喺 amazingmochi.ca 嗰度收過呢一個 email 啦。咁所以依家大家知道啦，係教會嘅事工嚟嘅。其實好啦，咁咧明白咗 Mochi 到底做乜啦，咁可以點樣參與咧？咁嗱，記住我頭先所講嘅嗰4個嘅動作啦 ，move out 啦 ，move in 啦，move alongside 啦，同埋 move from。其實咧 Mochi 嘅事工咧，為大家提供咗一個嘅 interface 嚟到咧，讓你可以咧去接觸我哋嘅鄰舍。頭先咧我提到，即係大家可能咧每日去幫襯嗰間咖啡店，咁咧去結識嗰一個嘅即係咖啡師，同佢咧做見證。但係咧，其實咧，Mochi 咧亦都係一個嘅 interface， 一個嘅地方，能夠咧讓你咧去認識到咧呢個社區裏邊其他嘅鄰舍。我哋話咧 Mochi 嘅事工咧，其實咧我哋搞咁多嘢咧，如果我哋真係有好多 neighbor 嚟參加嘅時候，但係咧如果我哋冇自己嘅弟兄姊妹咧嚟到去參加呢個 Mochi 嘅嗰啲嘅活動嘅話，喺裏邊咧冇自己嘅弟兄姊妹嚟到咧去結識我哋嘅鄰舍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哋做咁多嘢咧都係得個做字嘅，當然係服侍到佢哋啦，但係咧唔夠咯，我哋咧唔能夠咧好完整地將我哋嘅見證咧嚟到俾我哋嘅鄰舍睇到。咁咧所以咧大家可以點樣嘅去參與呢個 Mochi 嘅事工咧？第一咧就係留意到底咧 Mochi 咧做緊啲咩嘢啦。咁所以咧，我第一樣咧鼓勵大家咧，咁咧嚟到咧去 subscribe 呢個 Mochi 嘅 email 啦。咁咧用呢一個嘅你而家見到嘅呢個 QR code，咁咧就係去sign up 咧，就係我想收喺 email 嗰度咧收到 Mochi 嘅消息，以至咧我知道咧Mochi 咧嚟緊有啲咩活動。咁咧亦都咧可以 follow Mochi 嘅 Instagram 啦。咁我哋 Instagram 嘅個 handle 咧就係 amazingmochi.ca 啦。咁大家即係如果你有用 Instagram 嘅話咧，咁咧你亦都可以即係去follow 呢一個 Mochi 嘅 Instagram 啦，同埋咧轉發呢一個 Mochi 喺 Instagram 上邊嘅嗰啲嘅 post 啦。仲有咧，就係咧請大家咧去 follow 呢個 Mochi 嘅 Facebook page 啦。咁咧，我哋都係另外幫 Mochi set up 咗一個 Facebook page 嘅。咁大家如果咧去到教會嘅 Facebook 或者咧去到即係我哋啲牧者嘅 Facebook 咧，咁應該都會揾到即係 Mochi 嗰啲嘅 post 嘅。咁咧點解想大家要去 follow Mochi 嘅 Facebook page 咧？就係因為咧 Facebook 嘅嗰個嘅要求咧，就係咧我哋咧要達到唔知最低係要有100個 follower 定唔知幾多個 follower，我哋先可以攞到咧我哋一個專屬嘅 handle 嘅，即係我哋
哋先至可以有一個即係好睇啲嘅 website， 即係嘅 Facebook 嘅 address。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咧去 follow 呢一個 Mochi 嘅 Facebook， 咁以至咧我哋湊夠嗰個人數咧，咁我哋就可以申請一個咧，即係譬如Facebook 呢個點講Facebook /amazingmochi.ca 嘅 handle 啦，咁我哋就會容易啲宣傳啦。另外咧就係留意我哋崇拜嘅時候各種嘅報告啦，咁咧留心下有啲乜嘢有啲咩活動發生緊啦。咁第二咧就係咧介紹同推廣啦，咁咧就係咧可能咧喺你身邊咧有啲朋友，或者咧可能咧你都認識住喺呢一區嘅鄰居。咁咧，佢哋可能咧會對我哋其中一啲嘅 program 咧有興趣，或者適合佢哋參加嘅。佢話咧可以咧推介俾佢哋參加啦，或者咧甚至乎喺呢個社交媒體上邊咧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咧去轉發呢一個 Amazing Mochi 嘅嗰啲嘅 post 啦。因為咧越多人轉發咧，咁咧嗰個嘅所謂嗰個嘅叫做乜嘢？嗰個 algorithm 咧，咁咧先會越推我哋啲 post 出去嘅。咁咧，所以咧大家咧多啲俾 like 啦，多啲轉發啦。咁咧等我哋嘅 post 能夠咧可以咧俾更多嘅人睇到啦。第三咧就係咧參加啦，譬如咧有一啲嘅活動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嚟參加嘅，因為咧如果我哋嘅活動裏邊咧冇其他基督徒嘅話咧，咁咧其實咧就即係嘥咗嗰個嘅機會去做見證嘅。譬如我哋每個禮拜三嘅乒乓球嘅事工，咁咧歡迎大家嚟打波啊！即係係有微信嘅每個星期嚟打波嘅。又或者咧我哋其他嘅嗰啲嘅 program， 如果我哋有課程，其實去參加喺當中咧，除咗自己可以學到嘢，亦都咧可以有機會咧去結識到我哋嘅鄰居啦。甚至乎咧，你亦都可以咧去喺一啲我哋合作嘅伙伴當中咧嚟到咧去 volunteer 嘅。譬如咧我哋聽日咧就會有弟兄姊妹咧就去到呢個 Marple Oak Ridge Family Place 嗰度咧嚟到咧去幫手做義工啦。又或者咧，禮拜六我哋依家咧有呢個童軍喺我哋嘅樓下啦，用我哋嘅地方啦。其實你都可以去童軍嗰度做義工㗎喎，因為咧佢哋都好缺義工㗎。Pastor Patrick 咧依家就去咗童軍嗰度做義工啦。咁咧嗰度咧都係一個機會咧，我哋去結識我哋嘅鄰舍。甚至乎咧，如果你話我有啲咩技能，我可以幫教會咧去帶一啲嘅 program 嘅。咁咧，其實咧都好歡迎咧，你嚟向我哋提議嘅。譬如咧，我哋啱啱嘅嗰個，即係琴日嘅嗰個師培嘅英文嘅課程咧，咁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姊妹咧就話，喂，其實我係有呢個師培嘅教師認證嘅。佢話我其實可以幫教會嚟到去帶呢個訓練嘅。咁非常之好。咁於是咧，我哋就即刻幫佢開呢一個課程。咁結果反應好好啦，都有好多即係唔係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嚟參加。咁咧，所以咧如果你覺得，咦，我其實可以幫手做啲咩嘢，不妨咧去聯絡阿 Pastor Patrick 咧，向佢提議一下。仲有第四咧，就係咧為到呢件事咧去代禱啦。唔單止咧為到我哋嘅 program 去代禱，咁咧亦都為到咧我哋嘅鄰舍去代禱嘅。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我之前咧講道嘅時候就挑戰大家，每一次咧當你經過教會附近嗰啲嘅大廈嘅時候咧，你認領其中一隻窗，然之後你每一次經過嘅時候咧，都係為到嗰個窗住喺嗰個窗裏邊嘅人嚟到去祈禱。為到我哋嘅鄰舍祈禱咧，其實好重要嘅。我哋透過呢啲嘅外展嘅事工，其實咧我哋都接觸到一啲嘅鄰舍，有一啲咧其實咧都好需要我哋去為佢代禱嘅。我每一個星期咧喺教會嘅祈禱會咧，其實喺度都分享緊咧我哋其中兩個我哋接觸到嘅鄰居嘅代禱事項。咁咧亦都有一啲咧係真係當我哋為佢祈禱嘅時候，我哋見到啲事情咧係有轉化嘅，係有果效嘅呢啲禱告。咁咧所以咧為到我哋嘅鄰舍去禱告好重要嘅。咁所以如果咧你想知道多啲嘅話，你都可以嚟參加教會嘅祈禱會啦。咁咧講咗9個字啦，直落。咁咧呢個就係大約即係我要 present 嘅嘢啦。咁咧所以咧亦都想問下大家，對於即係呢一個 Mochi 嘅事工，咁咧有冇呢一個嘅？係啦，有冇呢一個嘅問題咧？喺呢一個嘅 chat 嗰度咧，即係呢個係啦，咁咧就有姊妹咧就幫我哋貼出咗呢一個 Amazing Mochi 嗰個 Facebook page。咁佢話因為如果你去呢一個嘅Facebook 嗰度 search Amazing Mochi 咧，咁咧就唔會揾到我哋個 page 嘅，揾到另外一個 page 嘅。咁所以佢就幫我哋貼咗個 link 出嚟，咁大家咧可以去嗰度咧就去到Mochi 嘅嗰一個嘅 Facebook page， 跟住咧幫我哋 follow 嗰個 Facebook page， 以至我可以儲夠呢一個follow 嘅人數咧，就可以申請我哋自己嘅 handle 啦。咁
好，有冇弟兄姊妹咧有問題想問？你如果想問嘅咧，可以開咪問啦，或者你喺呢個 chat 嗰度去打出嚟咧都可以嘅。哦，Alan 有個問題，係我想問咧，即係知唔知道了解到，譬如教會嗯周圍嗰幾棟大廈或者個 係 Marble Oakridge 個 area 咧，嗰個係叫做點啊？demographic 嗰個即係啲人口嘅分佈啊，咩類型係係多啊？咁我哋會唔會嗰個 係 mochi 會有一啲譬如係target 嘅一嗯啲嘅群體啊咁樣樣咧？嗯哼 yes，我知 Pastor Patrick 做咗 study 嘅，Pastor Patrick 可唔可以開聲講兩句關於個 demographics？好啊，我怕醜啊，我唔講，我唔露面啊。咁咁其實 Marble Ridge 區咧就有大概6萬幾人啦，population。咁就60%係新移民嚟嘅。咁呢60%裏邊咧就有一半係講普通話，一半係講廣東話。咁同埋咧，佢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個地區佢嘅收入好少，但係唔代表佢哋窮啦。咁同埋呢個係好流動性嘅社區啦，大部分嘅即係年輕啲嘅人都係喺機場同埋機場 related 嘅 industry 嗰度做嘅。咁跟住咧，其實佢哋當佢哋嗰啲小朋友大啲嘅時候就搬走㗎啦，所以其實係中間嗰一層係空缺咯。所以我哋就點解搞童軍啊，或者係頭先阿 Pastor 人講嗰啲，即係希望即係照顧啲小朋友啊，就係即係因為佢哋呢區係多啲呢啲人啦，同埋多啲退休人士啊。咁所以我哋而家一輪都係搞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同讚美操合作啦，即係多謝阿 Joyce 同埋 Vicky，即係幫我哋推廣一啲即係退休人士活動啊咁樣。嗯。同埋我哋當初將呢一個 Awana 轉型做呢、這、一個即係連埋 Citrus 變成 Citrus Friday 咧，其中一個目標咧都係想能夠可以向社區開放嘅，就係、是、我哋即係呢一個社區嘅家庭，其實佢哋可以逢禮拜五晚叫佢嘅小朋友嚟參加 Citrus Friday，以至咧即係譬如可能家長又可以得到一啲 enrichment，小朋友咧又可以有機會認識福音。其實我哋本來嘅嗰個 vision 都係咁嘅，不過咧就即係 Citrus Friday 咧，我哋仲喺度摸索緊啦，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啦，咁所以就即係暫時都仲未，即係我哋覺得我仲未 ready 打開到大門級，即係俾個社區嚟啦。咁但係我哋希望係能夠可以去到一個咁樣嘅位嘅都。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如果冇嘅話咧，咁咧就到呢度噶咯喎，咁咧就係啦，咁咧呢個嘅聚會嘅錄音咧，咁咧我會擺喺呢一個教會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啦，咁弟兄姊妹可以再聽翻啦，或者咧可以分享俾嗰啲今晚冇嚟到嘅弟兄姊妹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個 Mochi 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咁亦都歡迎你哋咧隨時去 contact Pastor Patrick 啦，或者 contact 我啦，咁咧或者任何一位牧者啦，咁我哋都好樂意解答大家嘅問題。咁咧再提醒大家一次啦，咁咧請大家去 subscribe 呢一個Mochi 嘅 email list 啦，咁就即係可以喺 email 嗰度咧收到呢一個 Mochi 嘅消息啦。咁咧就 follow 呢個 Mochi 嘅 Instagram 啦，follow 呢一個 Mochi 嘅 Facebook 啦，等我哋可以儲夠人數咧就攞到自己嘅 handle 啦。咁咧同埋咧就幫手咧分享呢一個即係 Mochi 嘅消息俾我哋嘅街坊。咁咧就最好咧就嚟參與啦。咁亦都咧繼續努力為到呢一個嘅事工，為到我哋鄰舍嚟到去祈禱。OK。咁就係啦，咁啊今晚就到呢度啦。咁啊多謝各位弟兄姊妹嚟參與啦。咁啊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再見。Thank you。